2025年 Paper One 第8條 Geometry 啦，呢啲 congruent similar 嘅題目啦。咁嗱，有一條題目咧講一大堆嘢咧，總之咧佢就話呢條同呢條係平行線啦，跟住咧呢條邊同呢條邊一樣，即係呢個係 midpoint，咁冇啦。咁而家咧就要 prove 呢兩個三角形係congruent 喎，完全一樣喎。咁咧嗱，完全一樣嘅時候咧，咁首先第一件事，咁呢條邊同呢條邊一樣噶啦嘛。咁跟住咧，仲有啲角係點咧？喂，呢啲平行線嚟噶嘛？咁平行線，咁所以呢隻咪等於呢隻咯。平行線，咁所以呢隻咪等於呢隻咯。嗱，咁要寫 reason 嘅嚇，咁好啦，紅色嗱，我就係講顏色啦，我唔講 angle 乜啦，你哋自己識噶啦。紅色同紅色呢隻一樣，咁我 turn angles，跟住咧要寫埋呢條同呢條平衡啦。跟住紫色同紫色呢兩隻一樣，咁就係同樣嘅 reason 啦。跟住最後咧，呢個同呢條一樣，咁就given 係啦。嗱，跟住寫 proof 要寫 reason 啊，全部要寫 reason。咁你 AAS 啦，咁三角形 SUW 同埋三角形 TVW 係 congruent 完全一樣嘅，咁就 AAS 啦，要寫 reason 啊。咁嗱好啦，跟住 B part 啦，咁佢講一大輪嘢之後咧，咁嗱我呢度寫多次嘅咋，同學唔好即係呢度重複嘅，我驚你睇錯。好啦，咁嗱 B part 咧，佢講一大輪嘢，佢講咩咧？就係話咧，而家呢個係綠色嘅三角形，呢個係黃色嘅三角形，呢個 X 係點嚟㗎？佢就 X 而家係 TW 入邊，咁咧 such that 咧就 X 喺度之後咧，綠色呢個三角形同黃色呢個三角形咧就係 similar 嘅。係啦，咁呢度就係佢講兩樣啦，跟住呢個佢話係7啦，呢個63啦，呢個57，呢度咧就係講咗咁多嘢啫。好啦，咁跟住咧而家咧佢就話perimeter of TVX，即係咧呢個三角形我要計呢三條邊，因為要計周解嘛 perimeter 啊嘛。咁咧呢兩條邊咧都唔容易計嘅，咁所以我哋選擇計咗呢條先。咁但係 before 計，因為咧嗱你好明顯計到咧，你睇翻啲顏色角就知㗎啦。綠色、粉紅色、綠色、粉紅色，即係呢條對呢條咯。咁綠色、紫色、綠色、紫色，跟住呢條對呢條咯，剩翻就呢條對呢條咯。冇一條咧係大家都有嘅，所以我哋就揾出嚟啦。咁但係咧好明顯上面有個 hint 就係講咩啊？TW 同 SW 係唔係呢個 VW 啊同 WU 啊，因為咧呢兩個係完全 congruent 噶嘛，即係呢兩個三角形係完全一模一樣，即係呢兩條邊一樣咯。咁所以咧，即係換句話講咧，呢條邊同呢條邊就一樣啦，係啦，呢條邊呢兩條邊咧就一樣啦。咁啊掂啦喎，喂呢條邊同呢條邊一樣啊嘛，因為 corresponding angles corresponding size 跟住congruent triangle 啊嘛，呢條邊同呢條邊一樣，咁我哋咪叻佢 x 咯，或者我呢度直接寫翻VW 同 W 跟住一樣，我費事咧 X 喺呢度，係啦，咁就即刻嚟咯喎，黃色對綠色除黃色對綠色 W 呢個嗱呢個同呢個一樣啊嘛，即係最尾 W 同 VW 可以寫咗一樣嘢嘅，黃色除綠色，咁咧我呢度咧就 W 除 WX 啦，咁即係呢條對呢條啦，咁另外咧呢個咧我咧就係呢個對呢個，係啦呢個對呢個 SW 除 VW，SW 除 VW。好啦，咁咧，因為咧 W 同 VW 係一樣啊嘛 ，W 同 VW 係一樣啊嘛，咁所以咧，我將呢個寫埋做 VW，係啦，我將呢個寫埋做 VW，咁咧就 solve 咗佢咯喎，咁 VW 乘埋一齊二次方7乘過嚟63，二次方等於441，所以咧我哋將呢個開方441開方 VW 咧就係21嘅，即係講緊咧原來呢個咧就係21嘅，咁就計到。咁跟住咧呢個21啦，即係我呢條同呢條都有比例咯，咁咪知道咯，就知道係1:3咯，咁就好辦事啦。咁而家咧我咧就計呢條啦，咁啊呢條對呢條啦 ，VX 除 SU，咁咧呢個咧就自然 XW 對XW 啊，我攞咗呢條21，呢條21呢個7，咁都係1:3啫。係啊，其實嗱，所以其實你好多唔同做方法，不過呢度寫咗跟翻呢個啦。咁咧講多次，呢個 VX 呢個除呢個 VX 除 SU， 跟住呢邊 XW 呢個除呢個呢個對呢個 XW 對 VW， 所以咧呢個21啊嘛頭先計，所以呢個7除21，咁所以咧咁我哋就計到呢個啦。咁咧自然咧 VX 咧就可以 solve 到咧係57乘過嚟啦，跟住21除7除21再乘57就係19啦，咁所以咧呢條咧就係19啦。
好啦，咁咧我哋頭先要計呢個嘅 perimeter 嘅周解啊嘛，咁我計到呢個19咯喎，咁好啦，跟住咧呢個紅色呢個，咁點計咧？嗱，因為咧一開波咧，喂，你呢個 TV 啊，你呢個 TV 就係紅色呢條咧，呢條同呢條一樣噶嘛。如果你唔 get 嘅話，睇呢度啦，TV，嗱呢邊係呢個啊嘛，TV 同嗰邊係咩啊？SU。TV SU 呢兩條一模一樣噶嘛，咁呢條係幾多啊？上面咪話俾你知係57咯，咁所以呢條都係57嘅，咁所以咧 TV 咧就係57嘅 corresponding size 一模一樣，咁剩翻呢條啦，你冇得直接計呢條嘅，所以我哋計咗呢條先，咁喺上面一樣啦。WT 咧其實咧等於啲咩㗎？TW 睇翻上面啦，TW 咪等於 WS 咯，TW 咪等於 WS 咯，TW 等於WS 係啦，咁所以咧呢條等於呢條63，咁所以咧呢條都係63啦，即係咧TW 咧都係63啦，咁 corresponding size 啦，咁自然啦呢個 TX 呢橛就係 TW 減 WX 就係所謂嘅 TX 啦，所以就係呢個63呢個7，咁剩翻一橛咧就63減7啦，所以呢橛咧就係56啦。咁就掂啦喎，咁咧即係換句話講咧，呢條56啦，呢條咧就係57啦，呢條咧就係19啦。咁所以咧3條計晒，咁呢度寫清楚之後，3條加埋去啊，個 perimeter 就係132啦。So I say mass love you， 粗數歲月不艱苦，身邊滿布戰友，裝律詞做到歡呼，考試唔做大二珠，挑機要入好高貴，準考證記住唔好出 course。So I say mass love you，BN 不記盡力高呼，MC 你唔係炮。